Hello， 大家好，我係陳尚希醫生，皮膚專科。今日好開心啊！我哋帶咗黃之健醫生，皮膚專科醫生上嚟同我哋講解下濕疹嘅生物製劑。大家好，係啦，咁首先咧講下咧濕疹生物製劑，我哋今次講。咁乜嘢係濕疹啊，黃醫生？濕疹其實我諗即係都係一個最常見嘅皮膚問題啦。咁好多時我哋其實理解就係小朋友嗰度病發開始啦。咁但係其實就咩年紀嘅人其實都有機會患濕疹嘅。咁濕疹主要其實病理上面有兩個主要元素啦。第一就係可能好多人都知皮膚乾燥。咁其實正確啲嚟講，應該係我哋皮膚嗰個其實好似一個埲牆咁樣，係一種屏障嚟嘅。咁幫我哋擋住外來嘅嘢嘅。咁可能當譬如皮膚乾燥啊，或者一啲原因啊，先天性嘅原因啊，咁可能就會令到皮膚呢個功能上面出現一啲缺失啦。咁就會對外來嘅嘢啦，譬如啲刺激嗰啲一啲刺激物啦，或者係一啲致敏原啦，或者一啲天氣轉變嗰啲環境因素咧，我哋可能會變得更加敏感啦。咁當我哋個皮膚屏障受到呢啲刺激嘅時候咧，咁可能就會有第二個問題出現啦，就係我哋個免疫系統可能都會因為佢個刺激嘅原因啦，導致或者一啲敏感嘅元素啦，令到佢某一啲地方激活咗，咁就會咧結果出嚟咧就會令到我哋個皮膚出現一啲好似皮膚炎咁嘅反應啦。咁就其實就兩方面，呢兩方面就久而久之就會形成一個慢性皮膚炎嘅現象。明白，即係總括嚟講咧，就係第一就係皮膚屏障嘅缺陷啦，做得唔好啦。第二咧就係過分活躍嘅發炎反應。冇錯，係啦。正常咧就少少發炎嘅啫，但係患咗濕疹皮膚嘅人咧，發咗炎咧就唔識停，仲越演越烈，咁啊所以就係發炎係好緊要咯。係啦，咁所以就好多時其實就會我哋因為呢兩方面嘅影響啦，咁會重複又會重複咁樣就會復發啦。咁變咗病人就可能又要用唔同嘅藥物去治療啊。咁有啲病人就比較嚴重啲嘅話咧，就用普通嗰啲治療，譬如好似藥膏嘅方法去治療都唔足夠㗎啦。咁變咗就有時要用到口服藥啊，或者甚至乎打針啊，即係我哋好似講生物製劑啦，即係而家都好多藥，好多一隻比較新嘅藥物啦。好多唔同嘅疾病都會有呢類藥物㗎，咁都係有效治療一啲比較嚴重嘅濕疹嘅個案嘅。係，我相信咧，由過去嗰10年咧，生物製劑真係大行其道啊！基本上好多嘅關於免疫系統嘅治療咧，都係用得上生物製劑。冇錯。其實用咗好多年，尤其是風濕病科嗰啲病咧，風濕關節痛啊嗰啲都用上好多生物製劑咯。咁啊，究竟生物製劑其實點解可以幫到濕疹嘅皮膚咧？主要咧，佢其實都係幫到過分活躍嘅發炎反應，同埋咧佢亦都幫到嗰個皮膚屏障嘅問題嘅。咁啊，首先咧就其實嗰個生物製劑係啲咩咧？佢係一啲免疫球蛋白嚟嘅。冇錯。係啦，咁啊打咗入身體入面咧，嗰個免疫球蛋白咧就會依附住喺嗰個我哋白血球細胞嘅受體嗰度，即係黐住喺個表面啦。咁我哋知道咧，白血球細胞其實係發炎反應嘅其中一個重要一員啦。咁黐咗上去之後咧，變咗其他嗰啲信號發炎信號咧，就唔可以再繼續進行啦，中斷咗發炎信號，從而達到個消炎效果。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原來我哋發現咧，就除咗佢消炎之外咧，佢亦都會有對於嗰個皮膚屏障咧有裨益嘅喎，係佢幫到皮膚屏障嘅喎。咁變咗咧就嗰個效果係幾好嘅。係咯，同埋其實生物製劑我相信個好處就係可能好多唔同嘅，即係文獻都講過，其實佢嗰個即係本質上其實佢想係針對性。就咁個疾病嗰方面，即係佢譬如佢喺呢個疾病關於佢免疫系統某一 part 佢係出現咗問題嘅話咧，咁生物製劑通常都係針對性去控制嗰一 part，咁就結果個好處就係其他嘅副作用啦，譬如對免疫系統其他地方嘅負擔都會減低咗啦。係啊，副作用亦都會自然少咗。嗱，黃醫生啊，同我哋講解下生物製劑係點樣用啊？嗱，其實就生物製劑佢係頭先陳醫生都講過啦，係一啲免疫球蛋白嘅抗體嚟嘅啦。咁所以我哋就通常都要儲存喺一個雪櫃嘅環境啦，大概2至8度嘅時間啦。咁通常一用嘅時候，佢係透過一個叫皮下注射嘅方法俾嘅。咁佢係通常係一啲預填式嘅一啲針筒啦。咁佢當用之前就要30分鐘之前攞出嚟解凍。預填式嘅針筒即係已經裝咗俾你㗎，唔使自己再抽啦。就唔需要再抽㗎。一拎出嚟就可以直接打啦。直接打啦，好方便。係啦，咁然後就
解凍之後啦，30分鐘解凍完之後我哋就可以喺皮下用皮下注射方式打落病嗰度。咁大概通常我哋通常就要睇翻嗰個病情啦。一開始嘅時候我哋會打2針嘅幫病人，咁然後每隔2個禮拜咧就會幫病人打1針。咁一路持續打落去咧，就希望長遠可以穩定到個病情啦，減低個嚴重程度。哦，明白。咁就2個禮拜打1次，咁都接受到嘅，對於好多病人嚟講。嗱，咁就任何藥物都可以有副作用啦。咁其實生物製劑喺眾多嘅治療濕疹嘅藥物嚟講咧，副作用係算少嘅，我覺得。咁當然如果你上網炒咧，就人哋列舉好多幾十隻副作用，但係其實咧出現嘅頻率咧好低嘅。咁如果我哋實戰嚟講咧，即係我哋醫生開咁多嚟講咧，最常見嘅副作用，所謂最常見，其實都係間唔中見到，係咩咧？就係眼睛發炎啦。冇錯。我都撞過一個 case 嘅，但係通常佢發炎咧，亦都唔係好嚴重嘅。去睇下眼科醫生，滴下眼藥水已經消咗炎㗎啦。通常都短暫。短暫性嘅，係啦。咁再你話你譬如上網抄啲資料話注射位會有發炎反應啊、感染啊嗰啲，其實實際咧正常嚟講真係好少發生嘅。咁所以喺我哋用藥嘅經驗咧，真係咧好少副作用會見到嘅我哋。係啊，好少副作用會見到嘅。不過都提一提啦，如果假設病人真係如果對類似即係生物製劑成分有敏感嗰啲咧，咁就要注意啦，咁就未必適合打。明白，啱啊，提下我哋。嗱，跟住落嚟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真係遇過嘅病人啦，就用過生物製劑嚟醫治個病人啦，同埋有啲圖片可以俾大家睇下喎。咁首先咧，第一個病人咧就呢個係一個大概20歲嘅後生仔男仔嚟嘅，咁就讀緊書啦。咁咧佢本身都係敏感底嘅，即係意思咧就係佢細個有哮喘啦，亦都有好多年嘅濕疹嘅病史。咁就我知道哮喘其實同濕疹係息息相關啦，都係嗰啲所謂異位性嘅傾向。冇錯。咁咧就好得意喎，佢嚟到揾我嗰陣時已經係好嚴重嘅濕疹啦。咁隻腳咧拗到損晒，咁就基本上拗到咧佢係淨係自動波啊，即係隻手去咗拗咧，自己都唔覺嘅，佢唔知道自己拗嘅，係啦，已經自動化晒啦。冇錯。咁咧就得意咧在咧就係佢咁嚴重，原來之前係冇醫生跟開喎，可以。係啦。咁變咗揾到我嗰陣時咧，已經係全身紅晒啦，隻腳又拗到損晒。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啲圖啦。嗱，未打藥之前咧，你見到佢手拗位咧，呢啲都幾典型嘅濕疹嘅發病嘅位置啦，或者喺嗰個腳嗰個膝頭哥背後嗰啲位都幾典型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咧，佢除咗紅之外咧，佢嗰啲紋啊變得好深啊，我哋就叫做苔蘚化，即係好似變咗樹皮咁樣。嗱，呢個情況咧，我哋20歲後生仔唔應該有喎，即係正常皮膚啊，唔應該有咁多皺紋㗎嘛。咁其實咧，佢已經係一個記號咧，話俾我哋聽咧，佢有一個好慢性嘅濕疹，佢已經受苦受咗好多年啦。咁所以先至會變成呢個我哋叫苔蘚化現象啦。咁亦都可以見到有少少損痕啊，即係拗到損晒啊，出血啊，出水咁樣。另外邊都係啦，咁就個頸亦都係啦。咁啊，我哋異位性皮炎啊，頸都係容易病發嘅位置之一嚟嘅。頸紋已經都出晒啦。咁同埋咧，你會發覺咧，逢係異位性皮炎嗰啲人咧，異位性濕疹嗰啲人咧，皮膚都係好乾嘅，睇上去。冇錯。乾爭爭，同埋咧，你睇上去好似灰黑黑咁樣啊。其實啲灰黑黑咧就係發炎過後嘅色素沉澱啦。冇錯。有幾紅，佢就皮膚就可以有幾黑噶啦。咁我個背後咧，見到都係拗到損晒㗎啦，一點點嘅血點咁樣。嗱，呢個係就係未打針之前嘅，我講緊未打針之前，未打生物製劑之前嘅。個肚亦都係啦，周身都係。咁啊，同佢傾完之後咧，病人都好接受生物製劑，可能因為生物製劑喺呢幾年真係都幾出名啊。咁啊，好快已經同意咗打啦。咁啊9個月之後啦，我哋見到咧，肚嗰度咧膚質已經改變喎。講緊唔單止退紅啊，仲嫩滑咗好多，冇咗細紋，同埋好乾燥嘅感覺咧已經冇咗。咁呢度係俾到病人好大益處啦。咁我個頸都係有改善啦。係啦，個腳背都係啦，之前就損晒啦，苔蘚化晒啦，佢連苔蘚化都可以逆轉咗喺9個月之內，咁所以我都幾滿意嘅效果。
咁當然佢亦都唔使話全身紅卜卜啊，見人有翻自信啦。因為諗下20歲後生仔咧，都社交活動都幾多啊嘛，識人啊、拍拖啊、同啲 friend 出街啊，好需要人哋認同啊嘛。咁如果佢之前未治療濕疹嘅話咧，佢咁易女咧，好多時好打擊佢自信心。咁所以咧，佢個濕疹醫好咗咧，其實成個人都開朗翻好多。但係隻腳都有進步咯。